其實咁樣啦。好多人咧都會覺得杯麵咧係一樣好普通嘅嘢，又或者係一樣好廉價嘅嘢啦，會覺得好似冇咩營養喎，會覺得係一樣好衰嘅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嘅價值唔代表係佢嘅營養或者嘅嘢，佢可以有嘅價值咧係包括時間價值啦，佢可以幫大家慳到好多唔同嘅時間嘅喎。咁咧，好似你眼瞓啦，或者肚餓嗰陣，就可以拎個杯麵食，個杯麵食啦咁樣。咁佢咧有好多唔同嘅味道，色香味俱全，大家都會可能會中意食咁樣啦，包括都唔同人嘅口味。大家好趕時間啊、放工啊、OT 啊，任何時間都可以拎佢嚟食嘅喎。咁樣咧，咁就可以慳到好多時間。同埋咧，佢又方便喎，煮嘢又煮啊咁樣。佢慳到嘅唔單止係時間，仲係大家嘅休息時間或者大家嘅空閒啊。咁佢嘅價值，我覺得會比佢嘅，佢其實都係一種食物啦，同埋佢都唔會話係一個好好嘅食物咁樣，因為佢都會有佢嘅營養咁樣，都會令到大家可以更加方便咁樣啦。咁佢都好有價值嘅，希望大家中意。